盲，有冇人講到咩叫盲啊？盲就盲咯嗬，啲盲諗到黑晒啲熄燈咁咯嗬，係嘛？盲就盲啦係嘛？嗱，視障其實就係一個簡稱啫，視力障礙啦，係咪？視力障礙啦，盲就大家都知啦。嗱，英文咧盲就叫做 blind， 大家識呢個字啦。視障叫 visually impaired， 其實就仲有一個字喺美國叫 legally blind，legally blind 合法嘅盲喺美國嚟講就仲有呢個字嘅，中文就冇呢個字嘅其實啊。咁我哋冇人譯呢個字嘅，仲冇人話合法嘅盲，好古怪嘅，同埋我 short 嘅啫。你有盲加 short 咁啫咁講啊。咁我哋唔講呢個字嘅，中文冇人講呢啲字嘅。咁英文嚟講咧。我哋會叫做 blind 啦 ，visually impaired 啦 ，legally blind 啦，或者仲有啲講法就係partial sight 啦，或者叫做vision loss 啦，或者 sight loss 啦，有唔同嘅叫法嘅。但係其實林種種嘅叫法都係隻眼有問題。簡單嚟講，直接啲嚟講，咁如果我中文嚟講，而家就叫盲或者